大家好啊，我係雅典娜，好開心咧，又可以同大家喺大情大性呢個緣分嘅天空裏邊咧，就係分享我哋嘅生命故事，真情實感嘅即係人生經歷。過去我哋都分享咗好多關於點樣去愛惜自己啦，點樣去自我療癒啦，亦都有好多即係感恩嘅感動嘅時刻啦。咁最近亦都好多都係講即係關係篇啦吓，包括咗我哋同父母嘅關係啊，親子嘅關係啊咁。咁今日咧，阿典娜咧好想咧同大家咧繼續去探索關係，想更深入咧睇下喺親密關係裏邊究竟係緣啦，抑或係債咧？我哋點樣睇？好多時中國嘅諺語話：百年修得同船渡，千世修得共枕眠。係咪真係咁纏綿嘅呢？抑或係回眸一次間，糾纏一萬年呢？沒完沒了嘅追住嘅冤孽呢？咁尤其是喺而家瞬息萬變嘅呢個世界啦吓，資訊好多，關係咧亦都即係千變萬化，加埋有 AI 啦，大家有冇諗到究竟婚姻制度啦，兩情相悅啦，呢個親密關係究竟喺點樣我哋去梳理或者去了解呢？而家喺大氣電波你哋聽到嘅聽眾又會點樣去睇？究竟呢個好似幾千年嘅婚姻制度裏邊，可能以前嘅古代社會只係一個買賣，一個契約喺婚姻，同時喺不斷嘅演變之間呢，而家已經係千差萬變，基於文化極大嘅即係差異啦，我哋嘅價值觀啦，男女之間嗰個互動啦，嗰個即係能量上嘅唔同啦，其實已經發生咗好多好多嘅變化。咁所以近期咧，好多時咧，大家都好有興趣咧，去探索小三小四不絕。咁咧，我亦都喺今年嘅年初咧，有一個快閃嘅 YouTube 咧，都有探索過。點解會變成咁嘅咧？究竟我哋應該點樣去杜絕呢個小三，抑或我哋唔再信任真正嘅兩情相悅婚姻制度，還是其實原來呢個挑戰呢喺關係上係必然發生嘅呢？點樣先至可以令愛同時又可以自由，甚至係讓愛、相愛、親密去成為呢我哋提升生命學習做更好版本嘅自己嘅一個快道呢？我好似一連串咧問咗大家好多問題啊，係咪咧？因為係啦，我係一個正念關係嘅輔導員啦，咁所以其實嚟揾我嘅客人咧，大部分都係女性吓，亦都好多時咧係困喺一個情感關係裏邊咧，即係出唔到嚟吓。咁有好多甚至係閨蜜變小三啦吓，咁一次又一次嘅原諒咧，但係同時咧都係相處得好痛苦。亦都係有一啲係覺得想有一個完整嘅婚姻嘅外貌啦。以前咧，我哋覺得係為仔女多啲嘅吓，而家我哋其實就係覺得一個完整嘅家庭，一個完整嘅關係，好似先至咧能夠令我哋咧有一個一定嘅價值。咁所以點樣去面對即係呢個不斷喺親密關係上嘅衝擊咧，都係好多即係啦，我嘅客人嚟揾我嘅。咁為我嘅信念，或者係為我嘅學習嚟講咧，其實咧，關係咧真係成長嘅必修課嚟嘅。咁同時咧，我哋必須係要接納，其實關係係不斷變化。同我哋以前諗我哋遇到心愛嘅人，跟住我哋就會即係進入
親密嘅關係，甚至一個承諾，咁就好似恆久不變。其實呢個基本上係不斷變緊。以前離婚率冇咁高，係因為雙方其實都冇能力去離開呢段婚姻，尤其是係女性。但係而家嘅話，男女關係啦吓，尤其是喺香港啦，係趨向即係平等咗嘅話咧，我哋好似覺得我哋需要有自由去選擇。同時咧，其實呢個無常關係嘅變化，正正就係恆常。咁而喺變化嘅過程裏邊咧，我哋點樣可以痛而不苦？我哋係有呢個痛嘅感覺，有呢個衝擊，同時咧，我哋唔好讓自己咧變成一個受害者嘅苦果。而喺裏邊，我哋睇下究竟發生緊咩事。如果我哋能夠真係穿越呢一個經歷，我哋真係睇到我哋自己咧，原來都有需要負責任嘅部分，同埋有提升嘅部分嘅話咧，咁我哋可能咧就會真正可以慢慢去到咧，讓愛可以自由。呢個自由咧唔係讓對方自由，而係雙方都自由。To love is to set us free。我哋大家都自由。喺探索呢個究竟親密關係係緣抑或係債咧？我首先咧想邀請你哋聽緊呢個 podcast 嘅聽眾咧，你哋諗一諗啦。你覺得咧人類咧係咪動物嘅一種啊？吓，因為你話唔係，人類係萬物之靈，所以係超越動物嘅咁。你會答係人係動物 ，yes， 抑或係 no 咧？咁另外第二個問題啦，你覺得雌雄有別？我諗人人都知，但係男女係大大不同，大家又知幾多咧？咁尤其是喺兩性關係下，因為其實親密關係咧，唔止淨係兩性嘅親密關係㗎吓，其實同性啦、異性啦、多元性咧，都係會發生親密關係㗎。呢個亦都唔需要批判，因為每個人與生俱來都係獨一無二嘅吓。咁同時咧，因為我自己咧就係一個異性戀者啦吓，咁所以我喺親密關係嚟講咧，係即係異性嘅親密關係，所以我特別係會即係探索啦，或者學習咧關於男女大不同嘅課題。咁所以大家又對即係異性戀者嚟講，佢哋嘅親密，大家有冇聽過生理性嘅情人啊？抑或大家咧都係覺得啊，我同佢好多嘢好夾啊，好多嘢好有同樣嘅夢想啊，或者係三觀好契合啊。其實咧，原來第一個吸引咧，我哋兩情相悅嘅咧，其實生理化學作用咧係第一步嚟嘅。咁當然喺遠古時代嘅話，因為群居啦，因為需要繁衍後代啦，因為當時嘅社會文化或者一啲倫理啦，係將好多嘢壓抑咗啫。但係同時唔代表咧冇呢個生理性呢個情慾上嘅嗰個衝動同埋嗰個吸引嘅。咁所以咧，為我嚟講，我嘅學習就係出軌啦。係好多時係一個原始本能，只不過我哋有我哋嘅道德倫理去壓抑咗呢樣嘢。但係當我哋如果對自己裏邊嘅情感需要都唔能夠可以梳理到照顧到嘅話咧，再加上外在環境乾柴烈火嘅話咧，咁自不然就會出現出軌現象。咁所以小三、小四、小五不絕咧，就係咁解。咁咧，為我嚟講咧，我係認同人類咧，只係動物嘅一種嘅啫。我哋有人性，當然啦吓，我哋人，同時咧，我哋都有動物性，甚至好多時我哋會喺站喺道德高地，覺得人類啦就係高尚啲，有我哋嘅制約，但同時咧，潛意識咧，我哋裏邊咧都有一定嘅一個慾望啦。
當我哋好多時自己嗰個喺關係上受到傷害嘅時候咧，我哋其實就好執着，覺得我哋係被害。相對嚟講咧，我哋咧其實好多時自己裏邊咧都有一個裏邊嘅一啲嘅，即係自己都冇辦法控制到自己嘅狀態。咁所以喺人類嚟講咧，我覺得係有佢嘅生物特質啦，例如我哋雌性就係 XX 染色體啦，雄性就係 XY 染色體啦。但係除咗染色體、生殖器官之外咧，其實咧我哋裏邊咧都受住好多基因嘅影響。我哋對某一類嘅即係人啦佢發出嚟嗰個頻率咧係有啲特別嘅吸引性嘅。呢個基本上好似解釋唔到，但係其實咧我哋就係受住我哋一啲嘅歷生歷世嘅文化啦，甚至祖先啦嘅基因影響。咁所以我哋好多時咧，我哋喺個認知上啦，我哋或者喺個感覺上啦，其實都係咧身不由主嘅。只不過我哋好多時受住社會規條制約嘅影響咧，我哋會即係去克制咗自己裏邊一個sexual being 嗰個情感嘅狀態。其實 human being is sexual being， 所以我哋每個人都有一個好獨特嘅內在系統。咁如果我哋能夠真係 respect 自己，都有自己特別嘅一啲嘅即係 sexual need 啦，或者一啲特別嘅特質咧，我哋就能夠接納。其實表面上好似差唔多嘅嘢，裏邊咧係千回百轉，非常之唔同嘅。咁如果大家聽到呢度，覺得其實我哋人類呢個動物性，其實都係我哋必須去接納啦，去經歷佢嘅話，咁希望大家都會反思下喺過去自己嘅親密關係裏邊，係咪有好多嘅嘢，我哋都有一啲嘅執着，甚至有好大嘅主觀性，覺得必然係咁嘅咧。當我哋嘅伴侶無論係男方抑或女方啦，真係有遐想、有外慕，甚至出軌嘅時候，其實佢係咪一個真係大罪人，十惡不赦咧？因為好多時你搵我做輔導嘅客人啦，佢哋都係覺得非常非常憤怒。憤怒係對方出軌，其實除咗係一個背叛之外咧，更深層咧係覺得自己失去咗個價值啊！因為喺婚姻裏邊，我哋投注咗就係我哋係對方嘅唯一，同埋呢個仲係天長地久。當我哋即係作出呢個婚姻嘅承諾嘅時候，咁同時當外在一啲嘢改變咧，其實最衝擊我哋，令到我哋潰不成軍嘅咧，係我哋覺得我哋嘅價值因為呢個關係呢個婚姻嘅改變咧係 total loss， 所以咧我哋係癲晒好多嘅情緒，然後我哋淨係不停問點解對方咁對我。當我哋跌咗落去一個覺得係咯，對方錯晒，十惡不赦，我哋非常非常受害嘅時候咧，我哋係冇辦法咧可以真係首先安頓自己，梳理自己嘅情緒，令自己安頓落嚟，然後睇翻晒成個局。我哋唯獨要真係自己安頓到自己咧，睇翻晒成個局咧，先至能夠咧知道我哋想點啊。係我哋被動，好似被背叛，被即係面對對方有小三小四，對方出軌，同時有冇諗過物必腐而後重生咧？我哋淨係睇到嗰啲蟲，
睇過到嗰啲好核突嘅嘢，我哋好作嘔嘅嘢。同時有冇諗過呢啲蟲未出嚟嘅時候，我哋都有份將啲垃圾掃喺地氈底，我哋都有份留低呢啲垃圾喺啲唔應該嘅地方，而唔去睇佢。咁所以當我哋即係未能夠處理自己嘅情緒，我哋就唔知道自己未來想點。咁當我哋好恐懼嘅時候，我哋就係死搲啦吓，去不斷去指責我哋嘅伴侶啦，甚至咧去質詢嗰個小三啦。但同時咧，呢一個咧只係將呢個婚姻危機咧更加推到去懸崖邊嘅啫。唯獨我哋要首先安頓落嚟咧，我哋就知道我哋想未來係點，包括我哋會重新去審視呢段婚姻其實係咪仍然係我想要嘅咧？或者就算會唔會係就算對方唔出軌，其實我自己都想出軌嘅咧？咁如果係嘅話，我哋就係要面對真實嘅自己，我哋真係要真情實感嘅勇敢嘅去做翻自己嘅主人。咁所以好有趣噶，阿典娜點解會對喺關係裏邊呢嗰個自己要跳出嚟睇翻自己，要跳出嚟照顧翻自己，然後先至去即係行動去面對自己究竟有咩選擇呢？首先要承認自己嘅內在狀態 ，settle 照顧好自己嗰個泛濫嘅情緒，然後先至真正可以即係重新有翻嗰個自控權呢，就係因為我係咁樣行過嚟嘅。甚至如果我哋係有小朋友嘅話，就更加需要咧，讓自己咧真係有翻成人嘅力量。因為唔係我哋究竟挽唔挽救婚姻，或者咧俾唔俾翻一個完整家庭小朋友，最重要嘅係我哋有能力咧，真係繼續嘅去愛我哋嘅小朋友，呢個先係喺關係受到衝擊嘅時候最重要嘅根源。因為夫妻情不在，親子情永在。咁點樣能夠令親子情永在可以真係孩子健康嘅成長呢？就係父母咧都需要做翻成人應該做嘅嘢咯。所以曾經都唔少嘅我嘅客人啦吓，係話其實孩子唔可以冇咗爸爸噶，所以佢好想孩子代佢同即係爸爸講翻嚟呢個屋企啦。咁其實呢個係對孩子最大嘅唔適當嘅一個即係安排或者要求，因為為孩子嚟講，其實媽媽爸爸永遠係佢嘅爸爸媽媽，所以就算夫妻關係有改變，但係父母親子關係係永遠嘅，係永續嘅。咁所以夫妻必須係自己好好處理呢個關係上嘅改變，無論係去抑或留，同時讓孩子即係能夠真係感受到，唔係淨係口講，係感受到無論父母之間嘅關係形式點樣改變呢，佢仍然都係即係孩子嘅父母，仍然都有能力去愛同埋陪伴孩子嘅成長。咁呢個就非常重要啦。咁所以正係因為我係咁樣行過嚟嘅，喺下一集咧，我會同大家咧更加深入去分享一啲實際上喺我嘅經歷裏邊啦吓，我嘅真實生命故事裏邊啦，點樣行出嚟，點樣走出我嘅即係婚姻嘅陰霾，點樣重新咧去喺親密關係裏邊學習，令自己更加幸福，更加自由，揾到真實自己需要嘅嘢，同時點樣陪伴我嘅孩子去面對我哋關係上嘅改變。
咁呢一個我覺得係生命裏邊咧，即係好有價值嘅一啲嘅過程。因為任何重大事情喺我哋生命裏邊發生咧，其實呢個亦都係生命嘅傷口，就係生命嘅出口。我哋必須真係望遠啲，睇到即係我哋未來嘅路係會因為呢一個衝擊咧，而可以得到提升。我哋必須信任自己有呢個能力，同埋我哋必須謙卑地承認我哋有好多我哋不知道的，包括咗即係點解呢啲事會發生呢？點解有啲課題係會重複呢？咁所以每一個挫敗其實都係將一啲基因嘅印記去清理，或者將一啲基因去解鎖嘅契機嚟嘅。一念一世界，其實天堂同地獄咧都係銀嘅兩面，係我哋有冇能力去提升我哋嘅智慧，去認出、去理解、去教育我哋嘅內在，去面對、接納呢個改變嘅發生，視佢為人生必須嘅一個站啦。唔知有冇聽眾聽過有用一列嘅列車啦比喻我哋嘅生命咧？呢列嘅列車會經過無數嘅站，唔知幾多，因為上天已經預備咗，亦都係我哋開車嘅時候咧，其實簽咗個合同嘅，只不過我哋唔記得咗啦。而每個站到咗嘅時候咧，係必須落車，下一個站去到邊呢？我哋未必知道。所以沿途嘅風景同埋接納，需要有落車再上車嘅時間，係我哋生命裏邊一個學習。逃避假裝不知道咧，其實只會錯過更多嘅嘢。咁所以如果我哋想即係生命不再一樣，我哋想帶住意識去面對即係生命裏邊嘅課題，尤其是係即係親密關係呢啲咁重大嘅課題咧，我哋必須時刻都保持意識同埋覺察，讓自己提升照顧自己情緒嘅能力，唔好變咗情緒嘅奴隸。冇錯，當事情發生嘅時候，我哋第一個反應係情緒，係好唔容易，好難受。但係同時咧，請大家知道，原來情緒咧只係維持少於2分鐘嘅啫。我哋唔將呢個情緒放大，唔將呢個情緒咧連結我哋內在嘅傷口，我哋嗰刻俾自己停一停，定落嚟，靜落嚟，然後照顧咗自己嘅內在情緒，再梳理，再翻去意識思維嘅系統，清晰我哋想要乜嘢嘅話，咁我哋嘅餘生咧就會可以真係越嚟越睇得清楚沿途嘅風光啦，同埋咧即係不枉此生。好啦，今日嘅分享咧又差唔多到呢度啦。咁下一集咧，我會同大家咧去再深入分享我 Athena 嘅生命裏邊嘅體驗同埋學習。我點樣同異性之間衝擊，包括咗係生理上啦、心理上啦、華人女性嘅制約上啦，對我嘅親密關係嗰個壓抑啦，嗰個限制啦，甚至有關於一啲性騷擾啦、性嘅禁忌嘅影響，令到我冇辦法真正咧係可以帶住一個成熟女性嘅狀態咧去進入我嘅親密關係。咁同時又好吊詭嘅，當我咁唔成熟，自不然大家都喺我最初幾集就係聽過啦。我嘅婚姻關係、我嘅親密關係、我嘅性關係，自不然就係
滑鐵盧啦。但同時咧，因為我願意面對，我願意將生命嘅傷口變成咗出口，所以咧，我人生嘅下半場咧，係由50歲開始咧，先至真正咧學習點樣去進入親密關係，同埋知道自己咧係要一啲乜嘢嘅親密關係。咁呢個唔係形式，係心態。咁所以渴望下一集繼續同大家分享，有緣繼續喺下一集同大家相遇。好啦，呢集嚟到呢度啦，差唔多啦，拜拜。